今日咧就係2025年10月23號，咁今朝就起身啦。咁阿秋咧就話去探嗰個老人家，咁我就好啊，咁我就預備，咁我就想執下啲嘢，屋企執下啲嘢，我就出去，咁我抄到有一扎廢紙。我諗住就唔要噶啦，嗰啲歌紙用過噶，我嗰啲填嗰啲嘅歌譜嗰啲歌紙。咁我忽然間靈機一動，我依家都即係嗰啲歌詞有譜嘅，係我填寫嗰啲歌嚟嘅。咁樣樣咧，我咧就即係忽然間諗係喎，我都唔記得我自己填寫嗰啲耐嗰頭，我依家都唔記得。開始我個年紀大啦，即係個記憶力唔好啊！我唔睇住嚟唱咧，我就唔記得噶啦。咁但係冇理由嗰張歌譜成日帶住咁重噶。我忽然間即係咧，我就咧睇到即係嗰啲歌詞當中咧，濕濕碎碎嗰啲歌詞當中咧，我就執翻佢嚟咧，就係隨身帶咧，即係嗰啲係淨係歌詞嚟嘅。我有一啲係淨係歌詞嚟嘅，唔使譜嘅。咁我一張當中咧，嗱，好似呢啲咁，一張當中就好多首歌噶啦。咁我將呢啲咧就係整理好佢。咁嗱，我要寫埋日期添啊！我要寫埋日期咧，我就每唱一次咧，我就寫一畫咁啊，即係寫個正字咁記低佢嚇，睇自己唱幾多次。咁我一路整理嗰陣時咧，咁咧我就忽然間有感動，我就同阿秋話總之而家開始咧，即係嗰啲即係要有果效嘅，我哋做啲咩都要有一個果效嘅。我自己個感動就係話，我要將嗰啲嘅經文歌啊，嗰啲經文歌咧就嗰啲歌詞啊，輯起佢隨身帶，咁樣我哋就總之依家我哋年紀一路越年長啊，記憶力可能身體越衰殘啦，講得唔好聽係嘛？咁如果神允許真係自己去到一個好軟弱嘅都唔喐得，我起碼我仲有把口，咁咧就做咩咧？我就唱呢啲歌咯。我唔一定要唱俾人聽嘅噃，我就咁唱俾神聽。我都行唔到啦，我唔可以傳福音啦，或者唔可以去做大敬拜啦。我喺張床度啦，我唔一定唱俾人聽嘅噃，我就咁樣自己唱，我就係帶嚟真係嗰個周圍嗰個氛圍嗰個嘅改變嘅喎，係嘛？大衛彈琴係嘛？就係可以驅魔啊嘛。咁神嘅說話我講到呢度咧，以賽亞書55章咧嗰段經文啊真係好正啊。佢話雨雪從天而降，並不返回啊，卻滋潤地土，使地上發芽結實，使撒種嘅有種，使要吃有糧。我口所出的話也必如此，決不徒然返回，卻要成就我所喜悅的，在我發他去成就的事上必然亨通。哇！我要做呢啲嘢，我相信我咁做就係會咁噶，就會有咁嘅發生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又睇到神仲有應許添，你們我必歡歡喜喜而出嚟啊！我會平平安安蒙引導啊！大山小山必喺我面前發聲歌唱嘅，都回應噶。阿女嗰陣時去耶路撒冷咧，佢就話即係嗰啲樹木啊，哇，唱歌俾佢聽噶。佢話真係聽到係佢咁樣樣嘅喎，我信噶，係嘛？即係你同神喜悅，你同呢個大自然萬物之靈，你真係有溝通嗰陣時係會咁噶，出現咁嘅情況噶。田野嘅樹木都拍掌喎，
你估佢亂咁講嘅咩？係真係嘅喎，好奇妙嘅喎。係嘛？佢話這要為耶和華留名啊！啊，哇！今日，我今日就係領受呢樣嘢。我今日開始預備噶啦。主咧，我都鼓勵董秋雲。我頭先就同佢鼓勵董秋雲。我琴日同佢練聲，就呢2日佢嚟，我就練嗰一下。但係佢嗰啲嘅領悟啊，神速噶，即係唱歌嗰種嘅方法，嗰種勇氣啊。佢呢個領悟，我覺得咧係佢嗰個靈嗰度去領悟。我成日都唱歌，我教大家唱歌，教佢哋唱歌嗰陣時咧，你要有對象嘅，你要有對象嘅，你唔可以 absent mind。你個腦好清晰，你自己係講嘢，你嘅聲音，你個發聲嘅器官就會為你效力嘅。我覺得佢就可以咁樣嘅。我都鼓勵佢。依家呢67歲啊，董秋雲67歲，我75歲啊。總之咧，神俾我哋有咁樣嘅呢個恩賜啊！我餘下啲日子我就咁用。我未必再帶敬拜，我依家走即係走趯冇以前即係咁樣，我就咁自己唱，就咁唱俾神聽。行到邊度將嗰啲，因為我嗰啲歌全部都係經文嚟嘅，出於神嘅話係大有能力噶。會周圍會發生果效噶，呢個屬靈嗰個空氣要發生果效噶。係啊，當我咁諗嗰陣時，就出現呢個嘅以賽亞書55篇。我相信聖靈印證俾我噶，我感謝主啊！我記低呢一日，2025年5月23號，我75歲啦。你睇神啊！我求一件事，如果有一日我係瞓喺床上嗰度咧，我都要咁樣唱，我要唱住走噶，我唱住神你自己說話嚟走噶，求主成就，我向呢個目標去，聖靈常常提醒我，奉耶穌嘅名宣告，阿門。今日係好日子，耶和華所定嘅必要成就。阿門，阿門啊，董秋雲，阿門，掛自己做嘢。